好，大家好，我係 Mr. Emerson。今日會為大家講解咧就係 HKCEE 2011 Mathematics Paper 1 Session A1 Session A2 Question 13。請留意畫面嘅信息。如果你係唔理解我做呢輯 video 嘅理念，又或者如何正確地使用此 video，麻煩你 pause 咗畫面 ，otherwise we can go on。OK，咁睇翻第13條啦，咁佢有一個嘅 setter 喺度啦，咁亦都講俾佢聽呢個 setter area 咧就係2880 派mm2嘅 ，OK，咁要我哋揾翻嗰個 OX 喎 ，OX 其實就係呢一個 setter 嘅半徑嚟㗎，咁setter 我哋點樣理解咧 ？setter 我成日都會覺得我嘅理解就係 part of the circle， 佢係圓形嘅一部分，所以咧 setter area 咧。我哋就攞咗 circle area， 然之後咧就將個圓形咧就斬做360份。咁佢圓心角係幾多度咧？我哋就取幾多份。OK， 咁嘅話咧，咁我就可以好快 set up 條式啦。OK， 咁我會寫翻啦。佢俾噶嘛嗰句説話 ，OXYZ area 等於2880派mm3啊。咁 mm2 要打漏又打錯嘢添。OK， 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就將原本係OXYZ area 呢句説話咧，就換翻嗰條 formula 落去嘅啫。咁正如頭先所講啦，咁 XO 係半徑嚟嘅，得唔得？咁而家咧就整條 equation 得一個 unknown，咁我哋 solve 咗佢咧，就會知道呢個 OX 咧就會係60 mm。OK，A part 嗰度搞掂㗎啦。咁有樣嘢補充翻俾大家睇喎。咁 arc 咧其實同 setter 好近似嘅，不過 arc 咧就唔係 part of the circle， 佢係 part of the circumference。我哋攞呢個角度去睇，咁就一流啦。咁亦都正正解釋咧點解 arc length 咧佢計算方法咧就攞咗有關呢一個嘅circumference 嘅喎。OK， 好13B 啦，13B 咧就話啦將原先 figure A4 咧，我哋就會轉咗去咗個立體嘅。得唔得？咁我哋留意住呢條紅線啦，因為陣間會用嘅，得唔得？咁接起佢咧，就會出現咗呢個嘅container 啦。咁呢個當然係一個circular pyramid 嚟嘅，都係一個圓錐體嚟嘅，得唔得？圓錐體，好，咁嚟咯。我哋如果想計到個 height of 呢個圓錐體嘅話咧，咁我哋就要咁諗，我哋 R 咧係可以揾到出嚟嘅。OX 就已經有噶啦，咁 H 咧揾埋加埋三條邊咧，直角三角形三條邊咧，我哋就會用不是定理啦。咁所以我哋會先揾個 R 後揾 H 嘅，得唔得？咁亦都係啦。原先嗰個嘅arc length 咧就係 XYZ 嘅 arc length 咧，就當然就會係用2派 R 去計出嚟啦。2派 R 乘以嗰個嘅圓心角 over 360度啦，得唔得？咁佢咧就會正咧就會等於 base circumference 喎，即係話底嗰個圓周嘅長度嘅。OK， 因為佢兩樣同一樣嘢嚟噶嘛。咁嘅話咧個 R 你會計到咧就會係48。咁 by 呢個 Pythagoras theorem 咧，我哋會知道 H 咧計出嚟咧就會係36嚟嘅。其實我哋未計之前都已經睇到佢係36噶啦。點解？好簡單啫。如果 OX 係60。得唔得？而嗰個 R 係48，咁就咁巧咧，佢就係不是定理嗰啲直角三角形經常最常見嗰一款345嚟嘅，啱啱好咧就5嘅12倍就係60，4嘅12倍咧就係48，得唔得？咁所以3嘅12倍咧就係36，得唔得？咁呢度咧我都要提醒大家啦，不是定理咧就有幾個三角形你要計嘅，你要記住佢嘅，就會係345啦。咁我哋會落埋嚟睇嘅。頭先講嘅咧就係呢個 slide 嘅嘢嚟嘅。咁樣咧，如果我見到直角三角形咧，我就會諗起兩範嘅。一範咧就係 Pythagoras theorem 啦，另一範咧就係 trigonometry 嚟嘅。咁睇下係到底講緊三邊嘅關係啦，即係 Pythagoras 啦，定係兩邊一角 trigo 啦。OK，咁而
345啊、50、23啊，或者係8、15、17咧就非常之 popular 嘅。咁我都希望同學仔喺考之前咧去記咗佢嘅呢啲三角形，咁變咗你計數 check 數會快過人嘅。咁另外仲有兩個嘅三角形咧，都係非常之有用嘅。OK， 經常見嘅嘢我哋就會記住啦，喺公開試裏邊啦。好，咁啊做埋13C 啦。13C 咧就話啦，而家咧我哋就要倒水啊，倒成150個 cm cube 嘅水入去啊，睇下佢有冇 overflow 咯。咁倒落個容器度有冇 overflow，咁咪即係睇下個容器有幾大咯。OK， 咁我亦都係啦，如果要講呢啲嘅 volume，咁我都俾翻晒啲式你噶啦。咁我先計咗個空嘅 volume 啦，得唔得？咁就會係27648 pi mm3 啦。咁我哋乘埋個 pi 啦，乘埋個 pi 都係8萬幾。咁到底佢過唔過150個 cm cube 咧？咁我呢個咧就要睇下啦。我哋睇下點樣做轉換咯。嗱，1cm 咧就會係等於10mm，呢個大家都知啦。睇你攞把間尺出嚟啊，睇一睇啲刻度都會知噶啦。咁如果1cm cube 3，我哋可以咁諗，就係將個10cm cube 3得唔得？咁3個單位相乘，咁當然啦就會係 mm cube 啦。而3個10相乘，當然就係1000啦。咁即係1個 cm cube 咧就會等於1000個 mm cube，得唔得？咁只要我左右手除以1000嘅話咧，就係1個 mm cube 咧就會等於1000分之1個 cm cube。咁所以咧，而家我有 mm cube 咧，我就要將佢除翻1000，咁就即刻可以轉咗做 cm cube 噶啦。咁當然啦，86點幾嘅 cm cube 就細過150個 cm cube 啦。所以個結論咧，我哋就會係overflow 嘅，咁就唔係咩 disagree with the claim 嘅。睇下先啊。個結論咧就係睇下先啊 ，the water will overflow 啦。OK， 咁啊最尾啦，亦都俾你睇埋啦，因為我提得個嗰啲 solid 嘅 volume 咧，亦都會提翻curved surface area 同埋 sphere 嘅surface area 嘅。OK， 咁啊 for your reference 嘅啫。好啦，第13條講到呢度咧，就正如 A2 咁樣啦，或者成個 A part section A 咁樣啦，都會完結噶啦。咁好多謝大家收聽啫，有咩問題可以揾我。拜拜。